揾健康 App 為你解開健康嘅迷思。大家好，我係 Andrew Lee。大家有冇試過去到一啲連鎖嘅藥房，想買補充品俾自己或者屋企人，結果企喺個貨架面前，完全唔識得點樣揀呢？我都試過，有一次想幫屋企人買冬蟲草，因為聽講話對鼻敏感有幫助。但當我企喺冬蟲草嘅貨架面前，望住一排又一排嘅選擇，我頭都大晒。究竟野生好啊，培植好啊？有明星代言好啊，定大學科研好呢？老牌子定廣告多好呢？你哋又會點樣揀呢？我都覺得好難揀，何況一般嘅消費者。我心諗會唔會有啲嘅品牌，佢哋冇請明星代言人，冇落廣告，但其實產品嘅效果係差唔多呢？有代言人有廣告嘅產品，可能一半嘅價錢已經去咗俾明星或者俾市場推廣。咁如果上網揾資訊呢，結果去到係品牌嘅官網，個個都話自己有效最好，咁究竟邊一個係最真實嘅呢？點解冇一個中立嘅平台俾真正用過產品嘅人分享佢哋嘅用後感？如果有過來人分享邊隻牌子比較效果好啲，起碼都有個方向性，知道點揀啦，唔會盲買。所以我決定建立揾健康 App， 做一個關心健康嘅互助社群，希望大家一齊嚟參與，分享你嘅真實經驗，幫助更加多人作出更好嘅健康選擇，唔使再浪費金錢去亂試，買健康產品都可以買得更安心。記得 comment 啦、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揾健康頻道，加入 WhatsApp 群組，仲要去 App Store、Play Store 下載揾健康 App， 揾到健康又安心。